下先。算唔算天陰咧？係啊，天一萬落雨㗎啦，咁你有冇祈求天父啊？有啊，祈求天父乜嘢啊？天父感謝你，好啦，我哋就想睇下太陽伯伯會唔會出嚟啦，好冇？拜拜。拜拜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度昂坪360啦，我哋而家排緊隊啦嗱，媽媽咧，女女，仲有 Sammy 馬仔，女女，仲有貓仔，已經壓咗喺後邊，好睇下前邊先，前邊有呢個蘇州啦，阿文，哇幾大碌嘅 ，Angel 都喺度，嗱跟住陣間我哋搭呢架車啦，佢360，跟住咧就。就發覺，拍緊啦而家，幾開心啦！下一個彎咧就到我哋啦，到我哋啦！上車啦！會進坐。好嘅。坐到啦，得，可以。好，揀晒8個。哇，好勁！係冇冷氣㗎呢度，冇空調㗎。我冇開空調㗎喎，邊度講？呢度咯，呢度。就屙地下度啦。屙尿？唔係嘛？好。係。5256，好。準備。飛啦！好啦，出發啦。上啦！冇3個鐘啊，搞喺度。開工啦！2個半啊，上到車啦。喂，好涼啊呢度。係啊，好涼㗎呢度。拉低啲條褲啊！拉低啲條褲。哎呀，通下排口放你我哋。跟住後邊通嘅。拉低啲條褲喺度。係喎，嗰入呢度啊。係啦，入呢個啊。爸爸你睇下，喂，空。3個，中間3個。中間3個。哎呀。好，就8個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咧就係心經簡林啦。不過咧唔好彩啊，有幾裝修緊喎。我睇下呢件都幾靚㗎，老實講。哇，條條木都有字㗎喎。蘇州以前邊咧？哇，一路咁樣慢聽過去喎。喂，幾緊張？再睇下先。女女又喺度 ，Sammy 姐姐又喺度喎。馬仔又喺度。錄緊 video 啊，唔係。係咯。影到你啦，已經。你小心下自己啊，咪棘啦。每棵樹木都有啲字喺度噶噃。我啲裝修緊啦，點咪幾靚喺度，都幾得意。好，想再影個。唔係行狗多時拉問有。你正話就係坐呢個 van 仔走咗上嚟㗎啦，一上到嚟咧就已經係大佛嘅背部啦。我哋而家上緊去啦，一齊行上去啦。
啦，我哋而家咧嚟到大佛最高嘅位置啊，大師至真大師喺度，得我哋喺度咧。可以嗰邊真係。係啦，得我哋喺度，得我哋依班人喺依個位置啫喎，呢個禁區 area 係咯。出到河嘅啫。係咯，大師喺度啦。望望出邊啦。係啊，就喺依度啦，我哋呢度望上去啦。呢個禁區位嚟嘅，得我哋一次可以上嚟，大師帶我哋行上嚟。喺呢度啊！每一塊佛子下邊嗰塊